好啦，今日同埋屋企人呢個目標呢，就係去深涌呢個地方個大草原嗰度望下風景。咁我哋而家呢個起點呢，就由呢度呢條村叫做榕樹澳村，係啦，就為起點。因為我哋個終點呢，就係深涌大草原，係啦。回程嘅時候呢，最尾我哋會坐翻船離開嘅。咁一陣再睇下個風景係今日靚唔靚呢？今日冇咩太陽嘅，天陰陰地嘅，都 OK 嘅。好啦，啱啱有條村，啱啱過咗條村，開始進入山谷裏邊啦。應該唔係山谷，海邊啊，圍住個海邊行啦，應該。前邊個紅樹林嗰個位先。沙灘仔。現在我哋嚟到個碼頭嗰度，但係我哋唔係走啊，未走，啱啱到埗。我哋欣賞下呢個碼頭啲風啊，哇！啲水清到見底啊！真係好乸大條咧！係喎，有魚喎，真係好大喎。廢屋嚟嘅。
尾聲嘅時候呢，係一個紅樹林區，但係形成咗一個河流咁樣，側邊全部都係紅樹林嚟㗎。我哋完全好似去咗另一個地方咁樣，一啲水清到嗰啲倒影，好靚好靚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達目的地啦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深涌嘅大草原啦！好，等我哋慢慢再欣賞下啲風景啊！今日班船6點3先有船，所以我哋實在太過早嚟到啦。咁也冇方法啦，唯有沿路行翻出去呢個榕樹澳村嗰度，沿途咁樣嚟，沿路咁樣翻出去啦。係啦，咁都唔辛苦嘅條路，全部都係平坦路嚟嘅，石屎路。OK 嘅，再欣賞多一次個風景，再重複，係啦，咁係幾靚嘅。好啦，暫時睇到呢度啦 ，OK， 拜拜。好啦，終於去翻起步點，翻出嚟條村啦。我哋今日個小旅行完成晒啦，欣賞完個風景。
好啦，就喺呢度結束啦，再見。